Hello，大家好，我個名叫 Vivek Mahbubani，個名叫阿添。係啦，我哋兩位都嚟自香港嘅，喺今次咧墨爾本嘅喜劇節嗰度表演廣東話嘅棟篤笑啦，係咪啊？阿添，冇錯，我哋係唯一一個可以表演廣東話棟篤笑嘅團體嘅。冇錯。今次咧係我第一次嚟到奧華博物館呢度嘅，即係我之前係知有個唐人街啦，但唔知有個博物館，咁我好開心嚟到呢個博物館。都係第一次嚟到呢個奧華博物館嘅，我一入到嚟見到好多中方啊、東方嘅嘢咧，好鬼靚，你睇下嗰條龍啊，呢啲嘢啊，全部我都好驚整到爛。我哋潛咗入嚟，咁但係我嚟到呢度咧就好有中國氣息啦，咁所以好啱我哋廣東話棟篤笑嘅。最主要唔同就係人咯，係咪？即係反而就係好多我哋見到啲人係喺澳洲大或者澳洲住咁樣，但係亦都有大部分亦都唔係非華裔嘅人士咯。主要我發覺即係墨爾本嘅人可能生活覺得輕鬆啲咧 relax 啲，我哋講嘢都要慢啲嘅。即係其實我同 Tim 咧平時講嘢咧係而家咁樣嘅雙倍嘅，即係我哋聽 Tim 喺度做咩咁樣？佢好快喎啲咁啊！係冇錯，你真係㗎。但係咧，我哋嚟到呢度咧就覺得可以輕鬆啲，大家慢慢 enjoy 個 show。去到香港咧，因為逼啦，冇時間啦，所以乜嘢都要快嘅，所以啲人睇 show 笑走咁樣啦。但係啲人係睇 show 笑唔好走住咁樣，係啊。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嗰個語言啊。冇錯啦，一個係中文，一個係英文，一個係中文。冇錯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觀眾上嘅分別咧，好多時咧如果喺廣東話嘅世界嘅人咧，咁就少啲去睇 stand up comedy 嘅，咁所以咧佢哋好多時就未必知道我哋一般做嘅 comedy 究竟係點樣嘅咧。可能好多人都會從啲大嘅場地，譬如阿子華去做嗰啲啊。佢哋就會做一啲大嘅場地，咁佢哋又唔知道原來我哋做嘅呢個形式咧係會同大家互動一下嘅，咁就會好似一個 party 咁樣去玩嘅，咁佢哋就會好緊張嘅開始，咁所以我哋第一個任務咧就係點樣可以令到大家放鬆先。即係其實最主要就係最大分別就係接觸嘅呢個文化比較少啲咧，令到大家嚟到覺得點啊呢度即係點啊去博覽館嚟喎，即係點啊咁咧。但係調轉就係我發覺中文講棟篤笑咧，啲人一開心玩咧嘅時候咧，就會比外國人就反而就興奮好多，即係反而覺得哇好正啊咁樣。即係調轉就係好多外國人覺得笑完幾好睇走咁啦，但係可能你覺得場 show 好睇咧，中文嘅 show 咧，啲人笑完覺得哇要上線啊、握下手啊好正咁咧，即係好親切咯，我覺得係。I would definitely be back to the museum and I will actually look at everything. I will definitely back in this museum. 係啦，跟住我哋翻嚟講嘅時候，我哋會翻嚟呢度，冇錯，只需要有大家支持同埋我有咁多文化俾我哋享受咧，都要翻嚟啊，係咪先？我哋完全絕對地會再翻嚟嘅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再等我哋啊！